可能係肚臍下1寸半、3寸咁啦。但係我哋即係我哋個普通即係養生嘅人啦，咁有時我哋自己翻到屋企咧，按穴位咧未必 exactly 係可以追得非常正啦，或者咁按幾耐個力度又點樣樣咧？咁呢啲可能係會難掌握啲嘅。咁咧而家咧市面即係我哋今日係會同醫，即係呢個係我同醫師都係，即係醫師都覺得呢部機咧好好用咁，所以咧我哋係即係今日一齊搞呢個咁嘅工作坊咧，就去睇咁如果係普通喺屋企家用嘅時候，點樣可以按壓嗰啲穴位得嚟，又有一個深度啦，同埋咧係可以有用嘅，令到就算係唔覺意係未必係咁準確，又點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咧咁樣樣？咁呢一部咧其實係呢一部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，出邊其實已經賣咗年幾啦，係Nu Skin 公司牌子嘅一個叫 A-Shot 嘅一個儀器啦。咁其實佢嘅設計本身咧係佢嘅設計本身咧係一個微電流嘅儀器，家用微電流儀器，所以非常安全嘅。其實小朋友咧，我個仔咧都係攞住嚟自己碌下頸啊，碌下啲腳去放，即係肌肉酸痛咧去放鬆肌肉嘅。咁呢部機咧，其實佢係智慧型，係講得佢一粒掣嘅啫。咁樣就開咗㗎啦。咁咧佢係一個智慧型嘅微電流機啦。智慧到個情況係點咧？就係、其實你擺喺唔同嘅位置咧，譬如你擺喺肚腩，佢係脂肪多啲嘅，其實佢會放出一個咧比較大少少嘅電流咧，去幫你喺嗰度通上啲經絡啊、淋巴等等嘅嘢啦。但係去到譬如其實呢部機係身體即係其實頸以下嘅地方 recommend 用嘅。咁譬如你呢啲頸呢啲地方比較薄啲啊，咁佢又會輸出一個細小啲嘅電流咧，去根據翻你嗰個皮膚嗰個狀況咧，去令到你舒服嘅。即係佢唔會係個電流過分力到啦，哎呀好唔舒服，其實唔會嘅，因為佢係智能咧去調節嗰個電流嘅輸出同即係輸出啊，去到翻配合你嗰個人體嘅狀況嘅。咁其實佢呢部機咧之所以即係譬如懷孕之後啲人譬如通乳腺好好啦，或者平時女士男性其實咧全部用咧，因為佢係基本上係個排毒啦循環，佢係可以做淋巴循環啦，所以咧有啲穴位同埋淋巴位嘅按啊，譬如頸嗰啲係好好嘅，亦都可以做舒緩痛症啦、放鬆肌肉啦，同埋咧消脂減痛。咁有時譬如啲如果係陪月嘅啲媽媽咧，咁生完之後當然就唔會即刻減肥，因為你即刻減肥係唔 OK 嘅。其實你又要上奶，又要俾營養個 BB，咁但可能有時都想收下肚啊，有啲人都去紮肚咁啦。咁其實可以咧消脂淡紋咧都係幫到，因為亦都有啲肚紋啦，有啲媽媽咁樣。咁佢其實主要嗰個設計同埋生產嘅成個概念係真係for淋巴循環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其實淋巴系統係好重要嘅，而其實自己有時好難疏通嘅，即係亦都你要出去揾淋巴先可能推淋巴啦咁，但係你唔可以日日出去做嘛，咁但係你去屋企咧有部小嘅儀器，家用嘅儀器都做到咧，就可以喺屋企都自己可以放鬆到淋巴嗰個管道啦。咁其實咧呢部機咧係佢之所以做到放鬆淋巴管道啦，或者係令到肌肉可以做消炎啦，即係或者係放鬆嗰個肌肉咧，其實佢係配合咧呢度有兩支 gel。陣間咧其實有興趣都可以試下啲肩頸，即係你哋想試下喂係咪真係有效㗎，或者係點樣樣 feel 㗎，可以陣間都可以試下嘅。咁其實佢配合兩支 gel 咧去做到個功效。第一支呢一支咧係一個叫做激活舒緩啫喱啦，咁佢入邊全部嘅 gel 嘅成分都係啲天然萃取嘅成分嚟嘅，即係呢啲植物嘅成分嚟嘅，係可以幫助咧放鬆嗰個淋巴管道，令到咧嗰個淋巴管道增生。因為淋巴管道咧有啲佢哋好多分支係會即係會越嚟越縮細啊，咁你就會塞嘅好多地方。咁其實佢可以放鬆翻個淋巴管道啦。另外咧亦都係有一啲海茴香嘅萃取啦。呢啲咧係可以令到人哋咧我哋嗰個淋巴管道咧生產翻一個 beta 內啡肽，令到有愉悅感嘅。即係其實碌完之後咧，其實個孕婦自己碌完之後應該會覺得好舒服。我自己成日都瞓覺之前碌咧係好舒服嘅，舒服到你係想即刻瞓覺。咁所以全部入邊咧都係天然植物嘅配方嚟嘅。而另外一個呢一支咧就係我哋要配合嚟頭先，譬如話放消脂啦、減紋啦呢啲咧，咁就可以用埋呢一支咧去配合一齊做。咁咧亦都係呢一支嘢咧都有消炎嘅作用嘅。咁所以咧，但係你其實一粒就係5分鐘一個 session，其實你就咁聽你聽唔到，不過你可能擺埋啲聽咧，你就見到佢咧其實佢係有聲嘅。陣間可以試下，即佢係有啲聲係話俾佢係碌㗎，好似有啲海水。震動。其實佢冇震嘅，即係嗱，我係啦，有聲嘅，有聲嘅，冇震嘅。
完全 feel 唔到嘅。你要陣間有啲導體啦，即係我捽啲 gel 啦，跟住你會發覺咧碌嘅時候就會有啲舒服啦。但係其實正常，除非你好乾嗰啲皮膚，跟住吸晒，咁你就會覺得有少少可能電嘅感覺。但係咧正常係冇嘅，完全你可以話碌嘅時候咧，你只會碌完就覺得舒服，但係碌嘅時候佢唔會震嘅，因為佢唔係嗰啲按摩槍嗰啲，因為嗰啲其實講真，按摩槍我係之前自己上網做過啲研究，按摩槍真係唔好亂咁用，尤其是有 BB 嗰啲咧，真係唔好亂咁震動，因為都好危險嘅。其實即係你震得啲位係唔啱嘅，其實啲骨頭附近啲位真係唔好震。咁好啦，咁呢部機咧其實就係陣間姚醫師去講一啲穴位，邊啲穴位放養功啦，同埋即係乳腺通乳腺嘅時候咧，咁呢部機就可以係一個小助手課，譬如如果或者係屋企啲媽媽自己同自己做咧，就算唔係 exactly 中嗰個位，你嗰個範圍咧都唔會差到去邊，因為佢呢度有幾個即係導頭咧，其實個範圍性咧，你咁樣碌一定掂到嘅，係啦。咁可以姚醫師就可以講下啲穴位啦。嗱，首先都講埋少少咧。如果你哋即係想懷孕生小朋友，其實係真係好睇翻咧嗰個媽媽嗰個經期嘅週期。咁你要按翻咧你個即係調理咧，你要睇翻嗰個譬如經期咧，其實正常嚟講咧，婦女係有7日經期嘅，太多或者太少係都唔應該嘅。咁而7日裏邊咧，盡可能5日都要有夠嘅血量，係即足夠比較可能2個鐘頭。